粵港澳灣區一個鐘生活圈啊，愉景灣呢度唔單止屋苑已經係開通咗港澳直通巴士㗎，25分鐘直達港珠澳大橋口岸，而且呢度總價平、首期低啊，仲要係現樓送埋車位啊！我哋可以見到啦，屋苑係自帶商業街嘅，係由開發商自持運營。佢呢度係片區商業最成熟嘅，有肯德基啦、大型嘅海鮮酒樓、劇院、棋牌室、按摩、生活超市、汽車美容等等啊，衣食住行樣樣齊全㗎，完全係可以滿足晒我哋嘅日常生活所需。而且我哋屋苑嘅交通咧係十分之方便嘅，屋苑門口咧就有公交車車站啊，出門就係主幹道神灣大道，5分鐘上到高速啊，30分鐘輕輕鬆鬆享受中山、珠海雙城生活圈。重點係啊，為咗方便香港街坊往返啊，我哋嘅樓盤今日係正式已經開通咗香港直通巴士㗎，每日都係可以發車嘅，直接返到香港嘅太子同埋荃灣啊，25分鐘就可以到港珠澳大橋口岸㗎，我哋每日都可以隨時返去香港，非常之方便啊！要係依山而建嘅，背山面江，風水寶地啊！你睇小區嘅150米超闊樓間距啊，實現戶戶見景，景景唔同啊！小區內配置咗泳池啦、兒童遊樂區㗎。依家主要在售咧係90方到110個方嘅3到4房單位啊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去睇示範單位。好啦，我哋睇睇呢個113嘅示範單位啦，入面呢度係全部贈送俾我哋喎。行過嚟咧就係廚房位置啦，傳統嘅餐客廳啊，空間靈動。南向睇園林啊，背靠住亞計山呢個天然綠肺啊，推窗就係180度嘅無敵山景啊！一家人住唔多唔少，啱啱好啊，夠用又實用。除咗山景負離子啊，呢度仲有望江景單位俾你選擇㗎。呢套90方嘅3房啊，廳闊房大，而且呢度係雅居樂嘅物業啊，2蚊2嘅物管費抵到爛啊！呢度28000嘅低首期啊，單價低至7500起㗎，總價70萬咧就可以低門檻上車㗎啦，仲要自帶港澳直通巴士，非常之適合港澳嘅朋友啊！有興趣嘅後台私信我，我帶你實地睇樓。